嗱，應粉絲嘅要求，睇一睇究竟16,000一方，然之後253方嘅海景單位係點樣嘅呢？咁其實我哋最真實可以睇到啦，呢個位置係有2個電梯嘅，佢係2梯2戶，喺呢度過去，我哋係仲有一戶嘅。咁其實可以睇到咧，呢度咧係30樓嘅一個示範單位嚟嘅，佢就真真正正做咗一個動靜分區啦，253方做2房啫。我哋先嚟睇睇客廳位置先。嗱，佢呢個客廳位置咧，哇！嗱，呢度起碼有50方，我覺得。同埋我覺得呢個格局咧，比起35樓嘅示範單位，比起35樓嗰個好。呢度就係餐廳啦，廚房咧。咁其實廚房就簡單咁俾大家睇下就算噶啦。佢呢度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噶。你自己係餐廳位置就可以，哇！望到日月貝啊，嗱，就真係老香洲嘅呢一個海景單位嚟嘅。佢嘅客廳同埋餐廳都係可以望住海景嘅。我會覺得比起佢35樓嘅呢個主人房去望海景好好多咯。我自己可能會更傾向於中意餐客廳去望景咯。哇！咁其實佢呢個 view 係無敵嘅，只不過咧都要強調翻，其實佢16,000咧係2到4樓嘅，當然佢都係可以望到呢個海景噶啦。咁呢度中間咧就做咗一個多功能區，咁就任由你自己去發揮啦。咁呢度就係另外2間房，先嚟睇第一間，2間都係套房嚟嘅，因為253方先做2房嘅單位，其實就真係好少有嘅。不過我相信你買得呢啲大平層都唔自在啦。咁呢度咧仲會有個走貨通道啦，有個露台仔咁樣嘅，喺呢度再出翻去呢個lift 口位置啊。咁一般大平層都會係咁樣噶。咁一個衣帽間，再加呢一個房間啦。嚟，主人房啊特別啦，哇！呢張圓床好刺激嘅感覺。我係第一次睇示範單係會有圓床嘅。咁呢度咧好得意啊！我哋可以整體咁樣去望一望。咁到後邊就係好得意嘅，係一個半衣帽間咁樣嘅位置啦。然之後再由呢一度做咗個雙星盤啦。其實呢啲裝修咧，相對於係比較舊式嘅，我哋只係去參考佢嘅格局就得噶啦。佢係16,000一方，無批交付，現樓即買即收樓。你今日買，聽日可以入場裝修噶啦。咁最緊要係佢20萬嘅首付。咁如果我哋4樓嘅話，當然啦係平視我哋呢個海景啦。而家我哋係俯視啊。咁唔知屏幕前嘅你啊，對呢一個單位有冇興趣？有中唔中意啲海景單位呢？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快啲嚟搵我攞資料啦！